Hello， 大家好，我係莎莎。今日咧就嚟到呢個第二集啦。上次講完一啲準備或者護理嘅工具之後咧，今日就 focus 講呢個嘅美甲產品嘅。咁廢話少講啦，我哋事不宜遲入正題啦。咁講一啲貼喺指甲上面嘅嘢先。呢個咧買嗰陣真係覺得佢超級得意，同埋如果佢做到呢個功能咧，我簡直覺得係一個神級的拯救。佢就話如果你啲指甲崩咗咧，可以貼喺上面好似膠布咁，唔使話忍痛剪短而可以繼續做你靚靚嘅美甲啦。咁我就試用咗一次嘅啫，縮圖會見到我之前整斷咗我隻中指，我就嘗試跟佢講咁樣，喺你有斷甲嘅地方咧，搽咗一層嘅顏色先，貼咗佢上去，再搽多2至3層嘅顏色，然後先再上 top coat。咁其實出到嚟咧，嗰隻中指都真係幾厚下，同埋咧佢嗰個膠布有少少珠光花紋，咁所以油完出嚟咧，其實明顯見到你貼咗塊嘢喺上面噶啦，咁嗰個感覺都幾唔自然下。咁但係咧佢嗰個保護力係真係好唔錯嘅。因為我貼咗佢之後咧，我繼續正常咁出街啊、做嘢啦、洗頭，我都幾用力去搲嗰啲人嚟嘅。咁我隻指甲就真係冇斷，可以等佢生翻長少少之後先至剪咁樣咯。佢係咪真係完全做到你想要嘅嘢咧？大家自己衡量翻啦。我就唔會再買噶啦。咁而第二個咧就係佢各種花紋嘅貼紙啦。我啲指甲隻隻嘅弧度都好大 ，Daiso 嘅甲貼冇辦法好貼近我嘅弧度啊，好容易就翹邊啦。咁我前排見到有呢個 Amifa 佢出咗即係冬天出咗好多唔同嘅款，咁我又忍唔住再試多次。第一下貼上去嗰陣貌似黐到，但係隔咗1-2個鐘咧，佢都開始翹邊啦。咁所以都係唔會再試噶啦。至於呢幾個咧，我都有出咗一個 Facebook post 去講嘅，佢係一個俾你做疊貼嘅甲貼啦。之前我都有條片講甲貼的疊貼，所以全部都係啲半透明嘅設計啦。如果你想全指都有一個 lace 嘅，咁你咪貼呢隻咯。淨係想做一個髮色邊嘅，好似佢講咁你就可以貼呢啲淨係貼上半橛嘅呢個甲貼啦。其實咧佢全指呢幾隻咧都係同佢本身 Daiso 出嘅甲貼一樣嘅，對我嚟講就真係太厚硬啦。咁但係半指髮色邊呢幾隻咧，我就超級中意喎。淨係貼上半橛咧就唔會有嗰個唔貼合弧度嘅情況。大家可以睇翻張縮圖，就我之前試咗一隻全指同埋一隻半指嗰個效果。半指呢個咧，我覺得個感覺真係好自然啦，好靚啦。暫時佢出咗呢4個款，如果佢之後再出多啲唔同嘅款咧，我會全部都入手嘅。咁接住要講嘅咧就係各種各樣嘅美甲筆啦。咁其實 Daiso 都出咗好多種唔同嘅美甲筆啦。我自己其實最中意始終都係我當初買嘅呢一支點珠筆。咁我見佢新出咧，其實已經有雙頭俾大家嘅。咁一邊粒珠大啲，一邊細啲。有時畫花紋嘅時候咧，你想畫嗰個範圍係大啲，你就可以直接用粗嗰邊去畫。要點大大細細嘅圓點嘅，你都可以用即係粗幼咁間住去點咧，就會更加好咯。咁所以點珠筆咧，我係大力推薦所有手殘黨。咁至於呢一個就係俾你一次性咁樣用嘅，咁你咪唔使下下洗筆咁麻煩咯。即係如果你唔係經常都畫美甲嘅話咧，都係一個超級好嘅選擇。同埋佢嗰個頭係幾硬身嘅，大家見幼幼地硬身咧，你要攞嚟畫一啲線條都會容易啲控制咯。而佢嗰個長度雖然短短地啦，但係都 OK 嘅，晾到喺個手上面去畫嘅。我覺得呢一個筆咧，對於一啲美甲新手可以買呢個嚟試。8支如果你分開可能紅黃藍綠咁樣用完之後，唔使下下都洗筆洗得好乾淨，咁一支都可以用到2-3次。咁至於呢兩個咧，就除非你真係好中意 Hello Kitty 啦，如果唔係我就唔建議你去試嘅。佢係2支直膠頭嘅筆，一支咧係咁樣尖尖地俾你畫一啲 details 嘅，咁而另外嗰個咧就係一個方形嘅平頭俾你攞嚟做一啲塑形或者按壓啲貼紙啦，甚或至係你油指甲油出咗界咧，你可以咁樣用佢嚟抹咗嗰啲邊位。如果2支揀一支咧，我會覺得呢支係都叫有用少少嘅。如果你會做一啲 3D 造型啊，不過你話係咪一定要買呢？我又覺得未至於。佢嗰個功能其實好多其他嘢都可以做到，例如 3D 造型你用一個鋼推都可以啦。指甲油出咗界，你攞一張化妝棉接一接個邊直咗，咁樣抹咗佢都可以嘅。咁至於呢一支尖頭，佢都幾軟身嘅。我畫起上嚟呢，其實都幾難控制。我會覺得如果你用呢個，你不如買呢一個。佢嗰個毛仲硬身少少，容易控制啲。直膠佢最大嗰個 selling point 就係容易清潔咯。咁但係清潔係其次，畫得靚先係重點啊！除非你話好中意 Hello Kitty， 我見到 Hello Kitty 都好開心嘅，咁你就買啦。
接住要講嘅咧就係一啲美甲貼紙同埋飾品啦。貼紙我係大推嘅，Daiso 出好多款唔同嘅一啲美甲貼紙啦。咁例如有燙金噶啦，呢一個咧就係摸落去有少少浮雕，嗰啲花會凸起嘅。咁另外仲有唔同主題嘅貼紙佢都有啦。咁對於我哋手殘黨唔識畫花嘅人嚟講咧，貼紙絕對係一個救星嚟嘅，因為你由一個簡單顏色，只要貼一兩張貼紙落去點綴下咧，啲人望落去，哇，好勁喎！哇，你整咗一啲好花嘅美甲喎。咁另一種咧就係呢一啲我會叫佢做鑽貼，下面咧會有一層果凍膠，上面就整咗一啲閃鑽啊、燙金啊咁樣。咁佢已經幫你做咗一啲配搭造型㗎啦，你就好簡單，只要搣咗佢出嚟貼上手指，好方便整到嘅一個美甲啦。佢每次唔同嘅季節啊、主題咧都會出一啲唔同款嘅呢一啲鑽貼嘅。其實貼出嚟咧會比起普通貼紙更加靚嘅。咁當然有啲人就唔係好中意佢凸起嗰個感覺，跟翻自己嘅喜好啦。但係鑽貼咧我自己就會更加中意咯。咁至於呢兩個咧，就係嗰啲金屬拍好薄壓咗公仔嘅一啲薄片啦。佢相比起貼紙就冇咁方便啦，因為呢個咧需要一啲小嘅技巧啦，同埋要有相應嘅一啲加固膠啊等等嘅工具咧，去幫你將佢黐實喺個指甲度嘅。遲啲有機會都教下大家點用啦。呢個薄片咧，其實我自己都覺得好中意。相比起其他嘅工具咧，佢都算係幾方便，同埋貼咗上指甲上面咧，佢嗰個持久度都做得幾好嘅。仲有一個想讚嘅咧，就係呢一個，佢有好多款唔同嘅呢一啲一 set 六盒嘅美甲嘅小品咁樣啦。咁我最中意咧就係呢一個碎嘅貝殼片。其實呢 pad 已經係我買嘅第二 pad 嚟噶啦。碎貝殼真係好方便，尤其夏天嘅時候咧，做唔同嘅造型，你只要加幾粒貝殼喺側邊咧，即刻望落去好似升咗 grade 咁樣。都因為佢細細粒啊嘛，咁所以亦都好容易配搭到唔同嘅造型咯。當然佢亦都有好多其他唔同嘅款式，你都可以參考下啦。呢個其實都係一 set 有6盒嘅，不過我就懶得全部抄晒出嚟啦。唔同顏色啦，唔同花紋嘅一啲閃亮片。咁我嗰陣時買呢一個咧，佢就係有心心同埋呢個4芒星嘅閃片，都係好方便嘅。你只需要有 base coat top coat 咧，都可以黐上手指。咁你用個鉗將佢擺翻喺即係相應位置黐實咁樣。不過如果大家買咧，就記住買呢一類咁樣細個。如果太大個嘅話咧，佢都幾容易會翹邊翹甩嘅。咁至於剩翻呢兩個咧，就係我唔推薦大家買嘅。咁一個咧就係一個金屬線啦，咁佢有金色同埋銀色，其實本身係2 pad 嚟嘅，我方便自己收納，我就將佢哋合埋咗一個盒度嘅啫。你要用嘅時候咧，就掹適當嘅長度出嚟，拉斷佢之後咧，就貼翻喺你手指上一啲金色線嘅位置。但係咧，我覺得有少少難控制，想佢可能由最側邊去到最側邊嘅話咧，手殘黨有少少難用。如果你想做法式甲嘅話咧，咁呢個係做唔到嘅，你要買翻真係粗少少，專係攞嚟畫法式甲嘅嗰一種貼紙咯。咁而呢一個咧就係佢哋嘅圖片、陶瓷個圖，一啲唔同公仔嘅片啦。咁但係因為佢呢個咧都係比較厚身少少嘅，如果你好似我咁指入弧度比較大嘅人咧，黐呢啲圖片咧都係會容易翹同埋甩，尤其係洗頭嗰陣咧都幾棘頭髮下。咁所以呢一個咧我就唔係太推薦大家去用啦。最後一個咧就講下呢啲美甲粉，就係俾你搽咗本身個顏色之後咧，再加喺面嗰度做一啲變化點綴嘅。咁我就試咗2款，一個咧就係雷品中嘅雷品嘅夜光粉，為咗等自己記得啦，我就特登剪咗嗰個顏色貼咗喺後邊嘅。一 pad 12蚊係會有2個色，好似藍同粉紅，然後橙色同呢個黃色咧係個 pad 啦。Suppose 你搽咗上係粉紅色，熄晒燈之後咧吸夠光，佢就會夜光。咁但係咧我試咗幾次又狂照燈啊成啦，佢係完全冇夜光嘅，出嚟個效果亦都好麻麻地啦。大家見我上半橛咧係用白色打底，下半橛係用黑色打底，個顏色望落去超級唔均勻啦。咁而呢個有2個色，我買嘅呢一個極光 Aurora 啦，另外佢仲有個銀色嘅魔鏡粉嘅，魔鏡粉咧就會有一個鏡面嘅效果。呢個咧就好貼心地會跟埋一支眼影棒俾你啦，大家可以見呢個效果。極光咧幾特別㗎，佢係一個咧你喺唔同嘅角度望咧會折射出唔同顏色嘅光出嚟。唔知鏡頭見唔見到光源最中間嗰一點咧，照落去會見到係綠色啦。側邊斜咗落去，即係有少弧度折射嘅位咧，會見到係粉紅紫咁樣嘅顏色，就好似佢呢張圖咁。呢個極光粉我都真係幾中意，即係有啲變化，有啲特別咁樣啦。如果你用淺色打仔嘅咧，望落去亦都會覺得好夢幻咁樣嘅。咁所以呢個極光粉咧，我都幾推嘅。
咁以上就係我目前試過嘅 Daiso 有關手部嘅一啲產品啦。唔知大家用完之後會唔會同我有同樣嘅感想，或者你有完全唔同嘅見解呢？大家可以喺下面 comment box 嗰度留言交流分享下。我係莎莎，下次再有其他嘅美甲話題，我哋再見啦，拜拜。